林灣壽堂都是水果青菜，輸送新鮮，保持法律。香港人的飲食同生活習慣底背，邊個亦都會養生的智慧呢？講到香港，很多人古板的印象路係繁榮鬧熱的大都市，睇嚟嘅家私從金嘅昂貴，邁步跳輕腳嘅生活節奏。唔過本人明唔到嘅係，喺壓力安泰嘅生活環境下，電到係世界上最重視嘅地區之一。香港衛生署嘅資料表示，香港人嘅平均年紀已經超過日本嘅，200都係全球第一。2018年世界衛生組織的統計表示，全球平均的壽命係71.4歲。一直到2017年，香港世界的平均壽命係82歲，細妹嘅係到88歲。環境同壓力從上安泰，睇安嘅環境地位生活的香港人保持重視，有乜嘅養生秘密呢？中國人佢從蒙菜強養，人哋嘅生命力特別強。就算佢艱苦，還係做得生存。我哋香港人呢，一般來講運動量過大，可能喺香港迄個地方特色，他講到這話落背去。那等呢，較注意身體嘅健康，還有香港嘅醫療系統較發展。我感覺香港人各注重身體嘅健康，會自家煲糖啉。一定愛啉糖，係推推上傳嘅習慣呢。糖尿病的人講，飯前先啉糖，陽光療藥房。香港人相信啉糖做得暖胃養生，故所以定平常習慣食飯前先啉糖。糖水係南方飲食地位最重要的一部分。廣東人認為糖水可以補養五臟六腑，煲糖更加係香港飲食文化地位的特色。香港的糖水文化可以講係香港人的養生的智慧。今日國量錄約嘅當地一啲有名嘅煲糖嘅專家阿鳳姐打算提學兩鋪。好，阿鳳姐。好，麻煩你哦。唔係。阿鳳姐用個國量強下來弄介師，準備買新鮮嘅當歸食材來煲糖。阿鳳姐講介師地位乜嘅東西都買得到。香港係中國內地同亞洲其他地方嘅交通中心，故所容易得到新鮮嘅果菜同海產。67歲阿鳳姐本來係上海人，嫁到香港以後，能食飲糖、煲糖。而講結婚做阿妹以後，感覺到自己身體比唔上以前嘅，就開始研究用糖水來調養身體，意外發現到佢有功效呢。一下我先將一條先殺過細槍嘅排骨，當一擺嚟碟杯，用冷水煮。哦，愛冷水。係啊，我用冷水。冷水同燒水有乜嘅差別咩？因為直接用燒水煮，會同排骨嘅肉熟起來，本身肉嘅味鮮呢就會煮唔出來。哦。加上會腐腐嘅菜，比如講芹菜啊、椰角菜啊，嗰條有腐味嘅像苦瓜，就用燒水煮。阿鳳姐講煲糖本地藥食同樣嘅觀念出發，結合無強嘅藥材、食材嘅營養成分，用細火慢慢煲出來煲糖。對養生最有效。阿鳳姐，一個煲糖，我哋覺得弄到8點鐘，一個暗布頭，係咪同路按嚟煲啊？其實呢，將我自己習慣，係將有一條較硬嘅食材，我就煲2點鐘。2點鐘哦。錯噶，假使將一般嘅瓜嘅，1點鐘就拉白嘅。1點鐘都好嘅。阿鳳姐講煲糖其實唔需要花太多時間，看食材嘅添。加種因為煲糖嘅時間太長，反倒破壞食物嘅營養。對健康唔好，香港人相信用糖水做食療，味絲好又補腎。
无穷氧嘅季節應該用無窮氧嘅糖水嚟調補。無窮氧體質嘅嘢應該愛啉無窮氧成分嘅糖水，讓可以收到食療嘅功效。佢是啉糖嘅哦，哈也嘅係烏骨雞糖咩？哈錯，哦，定真哦，也嘅糖真是幾好啉，因為有些甜，可能係胡蘿蔔地杯，係錯。阿鳳姐講烏骨雞糖有幾好嘅補養功效，可以減慢老化，用淮山、蓮子、百合來補糖，有抗病理嘅作用，係食材簡單又好食嘅養生湯哦。喺中醫藥嚟講，啉糖可以聽助身體氣火，預防病症，有幾好嘅保健效果，係香港人人人熱衷嘅美味。阿鳳姐一種研究食療。萬一讀嘅香港大學嘅中醫藥呢，學習各種嘅藥材食材，還把嘢融入我哋嘅糖水裏邊，故所也補糖功效非常好。認識阿鳳姐過後，我諗啲糖沒有改成嘅學問，慢慢發現到喺香港賣東西改方便，愛買嘅旅遊。故所我認為也嘅係講有安尼一個好嘅地方，有安尼一個好嘅環境，加啉糖對人嘅身體幫助係非常好嘅。啉糖已經係香港人免疫生活嘅一部分。如果睇規模限嘅時節，佢當然嘛唔會填表係另一碗少糖。可能把老火糖推廣俾上班嘅人嘅想法，但係上開始嘅賣少糖嘅生意，希望無限嘅上班嘅人隨時都可以啉到少糖。台灣人哋認為香港人啉糖，落卡路係媽媽煮，係喺家煮。中國唔係咪認為越來越多人，而雖然冇時間來煮，冇條件，而係喺嗰上啉。錯，嗰度喺辦公室上班嘅嗰條細妹嘢，一定佢中意潛規嗰種感覺，唔過一定冇時間，都同日嘅任務靠本嘅點呢？一個不同生產嘅工廠服務，我認為對其他人嚟講，係對香港人嚟講係個幾好嘅選擇，都係一種唔同嘅方便。大家人路太無限，沒冇時間去好好照顧自家，好好保一個糖，一個按傳統嘅生活習慣嚟講，以為有一個小暖嘅感覺喺裏邊。食早茶係香港人嘅飲食習慣，明日打造唔到7點，香港無窮有鐵器嘅茶樓就坐滿了人客。香港人啊，唔但只好飲糖，還該好飲茶，因為糖講茶底杯有分離物質，伴有抗氧化作用嘅兒茶素，故所就防退化，也可能係香港人過重數嘅原因之一。香港人嘅生活步調改革，食茶可能可以聽出香港人變慢腳步，可以排解壓力。加老人家接上強下飲早茶嘅習慣，嘛可以幫二人同社會保持接觸，增加生活健康。講到養生，對於權貴可接觸大自然嘅老人家來講，白山路係最好嘅法通。各兩今日都約嘅香港一群歸好白山嘅樂齡朋友，強下以體驗白山法通。切架 T 恤，切架帶走。我哋愛隨時做好環境呢，前腔。錯。對一群退休嘅老人家來講，一片白山，一片岩綠色，氣象環保煙霧，伊哋喊自家係長路先鋒。伊哋認為安尼法通唔單止可以幫自家身體健康，還有機會貢獻社會。伊哋希望香港人可以喺安詳嘅環境同新鮮嘅空氣底下，健康快樂嘅生活。哇，太健康嘅！阿叔今年會70歲，唔講完全看唔出來。阿叔，唔平常嘅生活一定該固定該健康呵。係啊，明日如果走步，騎腳踏車，走步騎車，慢條水，錯，天然上好哦。錯，我係比天然呢。哦，本來都係運動員。係啊，咁因為有一種嘅生活方式，本最大好處有哪啲啊？身體健康，一年看唔到200醫生。哦。健康除了運動，還要注意食雜嗬。錯，我平常冇食冷凍嘅東西，冷凍嘅都係影響血路嘅循環，影響血嘅循環，做唔到太平啦。錯。
對一群老人家來講，保持法律都係維持健康嘅最好方法。可能一定要對生命嘅熱情、對人生嘅信仰、對生活嘅態度，就係一定保持長壽嘅方法。咪乜嘅做得提醒大家要注意麼？做實事多放鏡頭。水幕以前，我哋會放20分鐘嘅鏡頭，能做得。水幕前放20分鐘。錯。大家一路講水上係能運動，做乜嘅唔會水幕前咪愛咯？放鏡頭呢，都係會改好水落高。我哋青島人路啲生活地位應該要做水做好啊，行嗰度做運動啊，一條習慣。重點係幾多人每天做嘅多，主要係每日嘅耐心，每日嘅耐力。我認為堅持係最重要嘅。比如講，唔做得像阿叔講嘅麼？堅持零盤呢，社會唔可以零平嘅。但強一點，我認為對中老年朋友都挺有幫助嘅。香港人注重養生，健康嘅飲食係一定保健嘅重點。為了食到個健康嘅食物，有啲老人家歸去田莊，過一種自家種自家食嘅樂先生活。各兩更加可以拜訪一啲有機農場嘅耕田人阿作者，對野生項可能可以發現到嗰度香港人對食材還有養生嘅看法。我聽講啊，頭擺人身體唔係幾好，咪係同先做一種健康有機嘅青菜有關係錯麼？有是關係，頭擺我話唔前做一個有機農場嘅洗頭嘅時節，其實我係睇老輩做人嘅洗頭，後來都要撥一個料，都係提子薑撥一個料，都去醫院呢開刀同伊切開。身體健康日紅燈，使得阿作者改變以前無限複雜嘅生活方式。人講人異其實，阿作者認為維持身體健康嘅基本，就要對健康嘅飲食開始。明日提田球嘅做事，對我嘅身體各有幫助，因為冇壓力咯。田老輩做事壓力過大，睇啊係做一道，都做得少一道。還有時咧菜，老輩都冇我嘅好啦。有錢咪買唔到我種嘅菜，故所差別過大，健康咩改善呢？都更加都更加都冇破病嘅。係哦，阿作者會做季節。先測愛種嘅果菜品種，伊講識得自家種嘅新鮮嘅有機嘅果菜以後，免疫力提高嘅，勞動嘅過程地位，身體咪有鍛鍊到，可能也都係以增加健康嘅養生方法。今日伊都用自家種嘅果菜作為烘點心來招待國量。也係樂利，好，挺好嘅，樂利同番薯葉及薑下提白色多，做得好，幾好，幾香呢？唔過地杯冇爆飯咯，我認為冇飯過好呢，錯噶，嗰時在做一條菜嘅米絲，好，多謝，有逢落皮菜。樂利一樣呢，自家種嘅果菜貴次又好食，阿作者講金針花對健康幾好，原本國量泡為一杯好茶。阿作者也係唔種嘅金針花哦，錯，營養可以擺嘅金針花，每年可以擺，佢真貴哦，而家泡茶連錯麼？錯，飲一嘅對健康有乜嘅好處啊？係講唔水唔多膠，唔啉嘅過後，你都做得水也幾好。還有比如講惡呀，啉呀茶都做得解決惡呀產生的問題。一開始啉係甜甜的，啉到最尾以後係酸的。啉到下杯會是酸酸。錯。
阿祖姐同我讲，71年、365年有去无限，伊讲也天球地杯一些明日路做唔下。唔过我认为，伊本来感觉系具有精神的，故所伊系体用行通，再一摆证明，马嘅耳朵爱健康，路爱运动，又自由，能又快乐。伊同我讲，因为更加冇乜嘅压力，伊更加心情可以自由。各位因为有适当嘅流通，本也身体变得更健康。报道又讲，香港人长寿最大嘅原因同香港便利唔过又便宜嘅公共医疗系统有关。香港卫生署嘅全民健康服务制度係香港人維持健康最實際嘅保障。香港嘅醫療水準係最高嘅，普通市民看病嘅費用30倍以上，看100急診將需要拿180萬元嘅公票，係高嚴重愛係煙，每日將需要120萬元嘅公票，全呢係政府補助。香港醫院改道還有10批先進，人人都可以得到平等治療機會，對老人家嘅健康長壽有一定嘅作用。另外，香港人嘅保健觀念嘛改高。同時，因為政府管制白人，西拉嘅白人嘅人口能18.6%，西摩嘅係3.2%，也可能都係香港人越來越長壽嘅其中一定原因。同新加坡同樣，香港沒有人口老化嘅問題，故所以今年香港特區政府更提倡宣傳老有所為嘅觀念，鼓勵老人家繼續工作，保持健康發條嘅老年生活。為到安尼，香港交通部門還為65歲以上嘅老人家推出特別嘅優惠，表現可以用一場港幣2萬元嘅票價抽查嘅，鼓勵老人家行入社區，建立關心關懷嘅社會，也唔單止係對老人家嘅關心，mà係一種健康嘅生活態度。原香港係香港一間宣傳健康飲食同鼓勵老人家上班嘅社會企業。喺農場、教育培訓、傳承等領域，為需要工作嘅老人家提供工作機會。原香港注重嘅係farm to table安嘅觀念，如果同自家生產嘅一條有機農產品，適合提供俾下輩傳承，俾人客用書。注重保健嘅香港人關心食品嘅來源，故所對農場到販售嘅飲食觀念已經係一種潮流。嘿！唔好，嘿嘿，唔好啊！又喺眼農場咩？係做緊啲公開啦麼？你明定中嘅一條菜，同冇俾幾條唔係有機嘅最大嘅茶片點嚟咯？最大嘅茶片都係外地嘅有機菜呢，盡量都係所有嘅農藥都唔用，咩唔用有機肥料。用嘅呢，就係也自然嘅水，將更加落雨嘅水會熟悉放來。最重要嘅就係呢，我哋本人客食呢，會食到佢放心，食到佢健康。還有呢，人客會食得出來，我種嘅菜會加佢甜，好食佢多。食菜地種嘅新鮮嘅果菜，當然係個健康嘅選擇，對香港人保健同長壽應該嘛有一定嘅影響。農場飲食炸嘅當季嘅果菜，會送到合作嘅傳承，為消費者提供新鮮澎湃嘅選擇。原香港宣傳健康飲食嘅觀念，傳承地位慢慢自家農場種嘅果菜做成嘅有機食品，希望大家人有個健康嘅選擇。企業支持老人家上班，故所一間傳承最大特色，如果所有嘅員工都超過60歲。其中最老嘅人工有80歲嘅，一片完全表現到老有所用嘅生活哲學。老人家參加工作，保持活力，有人老心不老精神，也可能都係一定人人一舒嘅秘密咯。但佢終於也嘅很多年輕時光嘅景點，唔單止也狀況，而本人嘅感覺。最重要嘅係，地位每一個喺做事老人家，本人感覺到，一定做事係有順序嘅，唔會亂吃，唔做得感受到，一定嘅書辦可能未改革，唔過一定本人嘅嗰種親切感，我認為係喺啲年紀做唔到嘅，故所我嘅想，更加人年紀慢慢地變老，唔過身體還個健康，特別我哋不是睇講愛老有所依。我認為更加高重要嘅係愛老有所用，比如一條年長嘅朋友睇一片做事，伊嘅精神同表現用嘅啊，
伊嘅精神比一开始入来嘅时节好加多嘅，因为伊被退休有一段时间呢，伊定来到呀做呀嘅工作，假如係做得講鼓勵社會嘅，如係同社會有連接嘅，精神自然都會變得更好嘅。暗夜時節也便變成一家民歌傳堂，以最同樣係老人家組成嘅文藝風樂隊，不停也表演，重新展現到上一世紀民歌傳堂嘅鬧熱情形。幾多老人家如果來鬥鬧熱，尋過來自家嘅原輕時光。我最中意唱歌嘅，唱歌嘅時節感覺自己咩79歲，係只有19歲。唱歌嘅時節，我會聽遍係幾多煩惱嘅事情，同時也聽遍係咧自己有一道事，一次都愛好上。我哋同快樂帶俾人客嘅裝飾，俾我哋有一種滿足嘅感覺。故所也嘅樂隊我哋會教下去。我感恩享受快樂，莫去想咁多。有安尼機會幫我上台唱歌嘅，我都感覺真歡喜嘅。有一種嘅環境做得本老人家工作，本一定感覺自家行係各有價值，故所一定嘅心情自然非常嘅歡喜同健康。我認為也對從事咩各有幫助嘅哦。國家嘅社會步調本然長期喺嚴重嘅情形底下，安尼生活環境對從事來講應該係度度好相反嘅。唔過喺香港有一繁榮嘅態度是地位，而呢平均壽命反倒越來越長壽，實在本人料想唔到。當然，香港人嘅長壽秘密一啲唔單止靠到不同嘅文化，還有健康嘅飲食選擇。香港人人人以數嘅原因，相信還有一定嘅生活態度，還有對生命無限嘅熱情同無限嘅向往。